歡迎大家翻到嚟逢星期一嘅靈感主義啊！蛋糕嘅顏色都係不外乎黃色或者係啡色，有啲人就會加色素落去演變出其他顏色出嚟啦。咁但係有一個顏色可能大家都比較少見嘅，就係白色嘅蛋糕啦。咁我今集咧就會教大家用蛋白去做出一款白色嘅蛋糕，再配合埋一個冇忌廉但係粉紅色嘅抹醬，做出嚟個效果好靚㗎。咁我哋要做嘅第一樣嘢咧，會係個抹醬嘅。我哋先喺個碗上面放個麵粉篩，然後放內洗紙落去。如果你冇內洗紙，你可以用廚房布嘅。然後放啲乳酪落去，放咗落去之後稍微攤開佢啦。然後喺表面冚翻2層內洗紙，咁就可以放入雪櫃隔水啦。嗱，咁索完之後咧，佢就會好似一嚿忌廉芝士咁樣嘅。總之你就係要呢個質地啦。嗱，咁跟住我哋就要調顏色啦。呢一度咧就有啲紅桑梅粉係我自己整嘅。如果你唔想自己整咧，你可以出街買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將啲粉放落另一個碗度，跟住加翻相同份量嘅橙汁，然後將佢攪勻。嗱，咁見到佢咁樣嘅質地咧，其實就 OK 㗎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攞翻啲乳酪過嚟，落啲蜜糖落去，加一半頭先嗰啲梅汁啦，然後將佢撈勻啦。嗱，雖然而家咧已經係粉紅色㗎啦，不過我想佢紅多少少，咁我就再放多丁多落去啦。咁但係佢而家咧個質地就爭少少喎，佢都太結啊，我哋好難掃得開佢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要每一次1湯匙咁樣咧加翻啲橙汁落去，記住唔好一次過加。嗱，咁整到咁樣好似軟雪糕咁嘅質地咧，我哋就已經可以停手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將佢包翻保鮮紙，然之後放入去雪櫃。我哋一陣間整完個蛋糕要裝飾嘅時候，先至攞翻佢出嚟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要處理啲乾材料啦。我呢度有啲低筋麵粉、糖粉、幼砂糖同埋發粉，先將佢撈勻。下一步我哋就打蛋白啦，將啲蛋白放喺一個乾淨嘅碗度啦，先打到佢起泡。然後分3次落幼砂糖同埋糖粉，再打到佢起身。打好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將頭先撈起咗嘅低筋麵粉啊、幼砂糖、發粉嗰啲咧，分3次篩入去啲蛋白度，然後用膠刮撥入去啦。整好咗之後就可以倒啲油落去啦，同樣都係用膠刮撥入。搞掂之後就可以倒落去一個9乘13寸嘅焗盤，跟住將佢掃平。最後就可以送入去已經預咗嘅150度嘅焗爐焗佢15分鐘。焗好咗之後咧，先俾佢攤凍啦。然後我哋就用把刀去收邊啦。嗱，收好咗之後咧，就視乎你想做1條啊，定係2條啦。通常我就中意做2條嘅，咁我就會將佢中間切開啦。切開咗之後咧，其中1條就放上牛油紙，然後我哋就擠啲醬落去啦。掃平咗佢之後咧，我哋就中間再擠多一堆落去。反正你都係食乳酪啫，唔需要擔心嘅。跟住我哋就將兩邊捲埋，再用張牛油紙去包實佢啦。嗱，呢一個咧就最好放入雪櫃雪一雪先至好切佢嘅。咁而另一款咧就好傳統啦，掃平咗啲醬之後咧，就喺上面放啲生果啦，然後就可以捲埋啦。咁呢個就可以即刻食嘅。嗱，頭先要雪嗰條咧已經雪好咗啦，我就將頭尾都切走先，跟住喺上面再擠一啲醬啦，再撒啲紅莓粉。咁就食得㗎啦，俾大家睇下個樣啦，係咪好靚呢？疫情之後，大家都多咗同朋友聚啦，月尾就萬聖節咯，大家不妨試下做呢一款蛋糕，帶去同啲朋友一齊開派對啊！做咗嘅記得影張相俾我睇啦，我好想睇下你啲作品㗎。我哋下個星期嘅靈感主義再見啦〜